My God！咁所以我哋嘅用礦物砂用咗5年，6年礦物砂嘅凝結力好勁，個抗臭力好勁。但係自從我哋飲木薯沙之後咧，木薯沙打贏咗佢，因為第一佢唔會戒爆㗎，首先唔會戒爆我食㗎，亦都唔會戒爆你啲貓嘅。第二，就算你同啲貓食，啲貓上床，咁平時你都知道你嗰啲沙啊擺晒喺啲殼嗰度㗎啦，你就變咗係好似大地魚沙餐咁樣，哇磨砂。咁好啦，呢隻木薯沙咧，我講俾你睇，咁樣倒啦嚇，隨意啲，直直咁樣，喂，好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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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啦細都唔緊要喎，佢嘅凝結力咧係真係好似佢賣咁嗰幅圖咁樣，搣完係面粉狀，面粉狀之後佢真係唔會做多咗，佢嘅凝結力唔會突然之間哇好勁啊，啲貓碎啲貓屎喎，結果乾晒啊，黐住晒，冇呢啲情況，佢嘅吸味能力都好正。第二佢冇礦物砂嗰隻假臭味，嗰隻礦物砂咧有少好似口味清清劑嗰啲怪嘅，咁呢個係容忍我哋好多年礦物砂知道應該明我講咩啦。木薯沙無色無味，好好食，好聽，你唔好諗住好重，單手冇話單手放喺個頭嗰度都得嘅。咁跟住咧唔會浪費沙。咁第二啦，已經測試緊，因為我聽係貓砂機，講嘅係勞動人手力。咁貓砂機咧唔撩底，同埋用礦物砂咧，佢就會將貓砂機嗰啲屎咧，佢就會隔晒啲濾網嗰度啊嘛，因為佢凝結力太勁啦。同埋有時佢一粒一粒真係結到好大度嗰陣跌落去，越積越臭，人哋就越積越多感情，我就越積越多屎喺屋企。咁所以咧木薯沙全部解決呢個問題。呢隻嘢咧，我識佢嗰陣咧18蚊，而家喺咩拼多多或者淘寶嗰度咧，你自己睇係加咗價嘅。咁我琴日咧都買咗另一個牌子，佢叫做沙漠之地，唔知等佢幾日後翻嚟，我實測完睇下係咪真係咁正。咁但係如果你哋初代So nice， 我就可以令你入坑，跟住不斷再踩下，唔踩下，入坑，再入深坑，再入泥沼，跟住一入一立白，好過晒所有紅沙、白沙、紫沙、垃圾水晶沙、岩沙真係好入沙，好用過木沙，好用過沙沙。